好啊。要啊，你有冇通飲？你今日
呢隻生鮮鵝腎啊，好靚，啲全部生鮮鵝腎啊！跟住咧，滷水蛋都用鴨蛋嘅。係啊，即係用雞蛋添。多唔多滷水檔係用雞蛋？好少，多數用鴨蛋。啊，我真係唔知喎呢個。鴨蛋係正宗啲啦，即係正宗潮州人最中意食鴨蛋。鴨蛋先大隻啊嘛。鴨蛋貴貴少少咯，兩三毫。貴3毫啊，貴1蚊幾毫，貴幾毫咯。一雞蛋啊，大概8毫到1蚊，可能。鴨蛋啦，係啊。鴨蛋貴2、3毫。啊。都攞埋過嚟啊！反正都係啦。買幾多係啊？唔係啊，呢隻好瘦啊！